製作過程同埋食譜呢，已經擺咗 description 裏邊啦。首先將啲洋葱切碎，之後呢，再切埋啲肥豬肉，切至幼粒。燒熱隻鑊，然後擺啲油入去，倒啲洋葱粒入去爆香，再加咖喱粉將佢撈勻，再加埋啲牛肉入去將佢炒熟，撈埋啲肥豬肉入去將佢再炒。再加少少水炒佢一陣，咁就可以加晒啲調味料入去啦。開少少鷹粟粉水，然後將佢打個薄芡，之後攤凍備用。將啲麵粉同埋人造豬油擺入個 mixer 裏邊，將佢攪到冇粉粒。攪勻之後，呢個就係油皮啦。水皮呢，就係用麵粉同埋蛋擺入個 mixer 裏邊撈勻。然後慢慢加水，將佢攪成粉團。再加嚿人造豬油入去，將佢兩家混合。攞佢出嚟，將佢搓至光滑。間唔中搭下佢都幾好嘅。然後將佢包好，坐半個鐘。將油皮同埋水皮攞出嚟，將佢分成對等。攞油皮擺入個水皮裏邊包埋，逐隻攞出嚟，將佢撳扁，碌長，然後捲埋佢，再摺三摺。摺晒後，攞佢出嚟撳扁，反轉去，然後開圓。中間厚側邊薄，就可以包餡啦。包好後就將佢撳扁，然後搽啲蛋漿上去，
用350度火焗佢20分鐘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